嘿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去做一做呢個功課啦，因為嚟到禮拜六嘅夜晚咧，咁我哋又可以準備下一個禮拜一，咁就呢個香港股票嘅市場開嗰陣時啦，咁就可以而家去做一做功課，咁留意下一啲上個禮拜五啦比較大成交或者係升幅比較大嘅股票咧，我哋可以留意下嘅。咁以下咧喺呢個節目裏邊咧，咁就有都有好幾隻嘅股票咧，就想去講一講咁樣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支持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，就歡迎俾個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俾我哋啦。咁第一個要講嘅股票咧就係6128。咁6128咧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咁呢隻股票咧就係喺禮拜五，即係上個禮拜五嚟講啦。咁個升幅咧都比較大嘅，咁啊成交咧都有成係300幾萬，咁啊升咗16% 度啦。咁就係啦，可以留意翻咧，其實佢而家嗰個市值咧都唔係話真係太大嘅。咁啊，市值而家係6000幾萬啦，咁呢個都可以係嚟緊禮拜一嗰陣時去留意一下，睇下去可以去到邊個位置咁樣嘅。好，咁跟住第二隻咧就係1323，咁啊1323咧喺上個禮拜五嗰陣時咧，佢就升咗3%啦，咁就見到佢成交額咧都有係有100萬到，咁個市值咧就其實都係1億，咁啊喺主板嚟講其實相對都係比較細嘅，咁但係你睇到佢嗰個股價圖嚟講啦，其實咧都會係見到佢嗰個都唔係話幾連貫，即係幾飄忽，咁證明其實呢個咁嘅即係股價嘅走勢咧，證明其實啲貨咧喺散戶度其實都唔會話真係太多咁樣，咁所以大家買即係如果要留意呢隻股票嘅話咧，咁其實都要留意個 spread 咧會比較大啲嘅，即係個上落係會比較大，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另一隻咧就係6918啦，6918呢隻就係奇士達啦。咁成交額咧上個禮拜五嚟講咧就有500幾萬嘅，咁個市值咧就1.33億，係啦。咁我哋再睇遠少少咧，嗱，其實你見到佢咧都有一個係橫行嘅區域啦。咁可以留意一下咧，其實佢呢個階段咧去上落其實都有個 range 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要想入貨嘅話咧，咁都可以留意下呢個上落嘅價位即係去做一個排盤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攞到貨咁樣啦。咁下一隻咧就係1472嘅，咁1472呢隻咧就成交額咧就係有300幾萬啦，咁個市值嚟講咧就係1.4億嘅，咁見到係啱啱上個禮拜五嗰陣時咧就升咗一棍啊，咁嗰個成交比較大啲啦，咁如果你睇翻佢嗰個股價嘅走勢嚟講咧，喺今年嘅1月咧，就開始升咗上嚟啦，咁係一層一層咁升高咗嘅，咁變咗呢隻股票咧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咁樣啦。咁再之後呢隻咧就係2310嚟講咧，就成交額咧就有係差唔多係都有280幾萬啦。咁市值咧就2億幾，咁比起頭先嗰啲股票嚟講，個市值就係多咗少少啦。咁就見到佢咧又係一棍升咗上嚟啊！咁都升咗成大約有78%，都有係差唔多接近1倍。咁呢隻股票咧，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一下啦，因為你見到
佢200幾萬嘅成交咧，比起之前嗰幾個月咧，個成交係真係比例上面咧係多咗好多嘅。咁可以留意一下佢之後嘅動作啦。係，再之後呢隻咧就係8070。咁8070呢隻咧就係創業板嘅股票啦。咁但係已經升到去個市值咧有3億嘅。咁啊成交額咧就200幾萬啦。咁呢個都可以留意一下，因為佢係已經突破咗前頂啦。啱啱上個禮拜五嗰陣時，咁亦都有呢個大成交，咁都可以留意下呢隻股票嘅。咁跟住下一隻咧就2369，呢隻咧你見到成交咧就相對就真係多啊，咁有成1100萬嘅，咁但係市值都要留意翻啦，佢有3.32億，咁咧成幅圖嚟講咧由呢個2026年啊，即係今年嘅2月開始到而家啱啱5月尾啦，咁你見到佢個走勢個股價嘅走勢圖咧就好似一個兜咁樣一個 U 型咁樣，而家就好似係一個見底回升咁嘅跡象啦。咁呢隻股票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，佢將來有冇一個動作咁樣嘅。再之後呢隻咧就係3997。3997呢隻咧就成交咧有500幾萬啦，咁市值咧都係有3.58億嘅。咁見到佢又係沉寂咗有幾個月嘅時間啦，咁跟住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就一層一層咁樣升咗上嚟。咁但係睇翻上個禮拜五嘅升幅嚟講咧，都有係30%，即係有30%左右嘅。咁呢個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咁睇下禮拜一開市嗰陣時咧，嗰個走勢會係點樣嘅？再之後呢隻咧就係6911。6911呢隻咧就比起頭先嗰幾隻咧嗰個走勢就冇咁好啦。成交咧亦都冇咁多啦，有97萬。而市值咧就3.6億，都啱啱跌翻落嚟嘅。但係你睇到啦，佢嗰個股價嘅走勢咧，亦都唔係話連埋一齊啦。同埋有個 range 係上落咁樣嘅。呢個可能個 spread 會大啲，咁買貨嗰陣時就大家排貨咧就要小心少少啦。好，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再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想知道更多有關股票嘅 update 啊、成交嘅移動咧，都可以歡迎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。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